喂，喂，阿 Kasper 同阿 Peter，喂，頭先兩間屋咧，一間就360萬有個花園，一間就290萬冇花園，但係一模一樣嘅。喂，你哋覺得呢70萬抵唔抵花咧？我覺得啊，如果你係中意大自然咧，嗰邊啱啱望住向住山嗰邊咧，叫做 OK 嘅。咁你當然啦，就明火燒烤就唔好啦，去會所喺度啦，擺明焗你玩去會所燒烤噶啦。但係如果你係去擺張台喺度飲下咖啡咧，我覺得 OK 嘅。但係你話值唔值70萬咧？我自己就唔花呢個錢。不過其實我覺得個人喜好啦。如果你話有啲人70萬買個100尺嘅花園嘅，咁啊真係好值嘅，我覺得。因為你70萬你買個廁所買唔到啦，香港地係嘛？咁所以如果我中意大自然，想種下嘢嘅70萬，值得嘅。嗱，我自己咁睇嘅，我覺得70萬咧就唔係話一嚿過地，我都係分開30年供嘅，可能佢一個月都係供緊千零蚊，咁啊多咗個位可以曬下太陽。我都係中間啦，又唔係話好偏向嘅，不過其實又冇想象中咁重負擔。咁如果個生活質素可以提高到咁多，好似又有得諗喎，咁咯，係啦。咁啊，係咯，大家睇下嚟緊有咩新盤啊？即係覺得好苦惱喎，兩個樓都差唔多，但係又差咗幾廿萬，咁就要睇下啲生活質素提高到幾多，同埋你每月即係加多咗幾多供款咯。咁如果負擔得到嘅，我又覺得有時人一世物一世，幾大就幾大啦。我都係中意覺得啊，爭幾廿萬買高啲，買大啲。咁啊，我都係中意買高啲買大啲。係啦，爭幾廿萬，佢可能每個月都係供多千零蚊嘅啫，其實。但係留翻啲錢可以買下啲你啲 IT 嘢啊，買啲遊戲機，買好多都得咯喎。冇啊，千零蚊買2隻 game 咋。咁但係咧又咁講喎，我每個月少咗2隻 game 咧，又真係慘啲喎。但我又冇每個月有2隻 game 咁多嘢玩喎，所以諗下好難諗。但係你知有一樣嘢咧，我諗都要提下啦，因為你而家唔買，你冇得話之後我加翻千幾蚊去多翻個露台或者多個花園噶嘛。咁所以呢樣嘢真係要買之前真係要諗一諗。即係其實如果你負擔得到嘅，或者你都仲好有空間嘅，其實即係應該值得考慮咯。係啦，我都贊成。值得考慮，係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分享下到呢度啦。係啊，拜拜。再講啦。